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 IWC 嘅大 Winch 俾大家。咁呢個型號就係 IW458-312啦，36mm 標徑，一個就藍色嘅標面啦。呢個標面都做到好靚，呢個藍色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你見啲燈光射落嚟啦，都嗰啲反射都好靚嘅，唔同角度望落去有唔同嘅效果啦。一個就立體嘅視標，阿拉伯數目字啊。咁啊，另外嗰個成隻標以呢個圓形為主啊。你見嗰個圓形標殼啦，不過佢就中間有個圓形啦。咁另外個日曆啊都有個圓形嘅，日曆就呢個就藍色底白色字嘅。咁其實呢個都做得好唔錯。你見中間呢個凹咗落去有圓形嘅，咁當然個日曆啊亦都係開咗個窗，亦都好似凹咗落去嘅。咁啊大三針設計啦，咁就銀色嘅針，銀色嘅阿拉伯數字時標配上藍色嘅面啦。一個就拋光打磨嘅標圈啦，咁其實隻標都係幾圓下啦。你見呢度啦，有啲圓嘅圓位嘅，咁呢啲4個粒啦個標耳啊，亦都有少少圓圓地嘅，因為都有啲角度啦，有啲好似咁嘅一個逗號咁樣嘅設計啦。咁活動標耳啊，活動標耳戴上就非常之舒服，亦都好貼手嘅。咁睇到亦都非常之優雅啦，咁就絕對係感受到大 Winch 個年代嗰個咁嘅優雅嘅藝術家嘅氣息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框啦，亦都係比較圓圓地嘅，所以我就同大家講隻標就真係好多圓形嘅嘢喺度啦。咁啊，當然就後面就物底設計啦，咁有啲花啦，好似一對對花咁樣砌成嘅，咁後面都做得幾唔錯啦。咁啲雕刻啊，呢個雕刻有啲花喺度都係呢個就非常之分明嘅。大家睇一睇啦，咁後面有6粒螺絲去固定嗰個標殼啦。一條就呢個就代用原裝嘅聖湯尼亞嘅呢個皮帶，應該就深藍色啊，不過都睇得唔清楚啊。一個就 IWC 嘅接扣啊，呢個接扣就都係襯翻呢個標殼啦，都係好優雅嘅。你見到係有啲圓圓地嘅，咁啊36mm都中性 size 啊，其實男女士都戴到嘅，因為都幾唔錯啦。咁配上如果牛皮嘅藍色帶，我覺得會更加靚啦。咁我上俾大家睇先，係啦，都非常之優雅啦，亦都好古典下嘅，當然非常之有味道嘅。咁呢個標就單標一隻啦，咁就冇合冇證嘅。咁而家就停咗產啦，16,000蚊。咁啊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 Lam 啦，93391858嘅，多謝各位。